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香港水晶診 Crystal， 今日同大家嚟睇一個咧非常之罕有西九龍地鐵站5分鐘到嘅一個咧全新嘅樓盤，咁啊非常之接近2樓嘅項目，6個月咧就可以交樓噶啦。咁啊而家你望一望咧，呢個係一個咧開單位，咁啊佢上面即係咧有291尺係一房間隔嘅。一入到嚟咧就見到呢個客飯廳啦，咁啊長方形設計。咁啊挨住有差唔多300尺嘅，咁啊都好寬敞嘅喺呢個市中心嚟講。咁啊佢又有交樓標準啦，配備呢個高級雲石嘅一系列嘅廚具咧，咁啊開發商全部都會跟埋俾買家嘅。有呢個洗衣機啦，西門子嘅電磁爐，安全可以防火煮食。咁亦都有呢個咧高身嘅一個雪櫃。咁收租租俾租客咧，呢啲可以租到咧，大概係80至100蚊尺租嘅租金。咁呢度咧就係個浴室啦，咁浴室咧亦都係喺呢個飯廳呢度走出嚟，咁啊配備一個名次，非常之罕有，因為咧呢個係華茂嘅開發商起嘅，咁佢特別人性化嘅，佢做呢個咧浴室嘅設計，咁亦都咧所有潔具呢啲都係好容易維修保養嘅，呢啲你可以睇得出咧，佢同其他發展商有所不同嘅。咁景觀方面都係望翻個市景為主嘅，主要呢度都係交通方便啦，無論自住同埋投資都相當之理想嘅。咁啊，最後我哋睇埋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可以放到呢個雙人床，咁啊可以兩邊落床。咁啊樓底亦都係特高嘅，新樓配備呢高樓底。咁呢個屋苑咧，佢最大嘅特色就係佢係不設呢個陽台嘅。咁同埋咧冷氣機位置咧，佢會放翻喺呢個走廊嘅 common area 嘅。咁啊，全香港咧獨一無二，第一個盤係咁樣做嘅。如果你興趣了解呢樓盤同埋價錢咧，歡迎你隨時揾我香港水晶診嘅睇樓，多謝晒，拜拜。我哋而家睇一睇咧，呢個就係個模型。咁佢位置咧喺呢個德興街8號。嗱，呢度就係德興街。咁佢呢個基座都好高啊，有大概2-3米度啦。咁亦都有會所嘅。咁啊，會所有呢個 gym room 啦。咁冇游泳池，但係有一個咧蒸嘅池嚟嘅。屋苑咧會有個咧松樹呢個受保育嘅。咁咧佢呢度咧就咁嘅情況嘅。會所就有呢個啦 gym room 啦，健身室。管理費5個幾6蚊樓下到，呢度就係我啱啱所講嘅有個蒸身嘅地方啦。